好，出發，好耐都冇喺度拍片，因為之前就返咗香港啦，係咁啊，返咗去過復活節啦，因為小朋友啊，即係學校放假有成2個幾禮拜咁樣，咁呢度啲假期真係幾多。咁呢度學期就1年4個，唔係香港上下學期分4個，每一個咧都係10個禮拜，所以1年咧返學得40個禮拜。嗱，裏邊仲可能會有間唔中1-2日係公眾假期嚟嘅，其實所以唔足40個禮拜。咁有成1年52個禮拜，咁即係有12個禮拜假期，咁即係有4個假期。咁啊，最長嗰個梗係暑假啦。呢個暑假係冬天啊，即係聖誕節係暑假。咁啊，暑假當即係頭先講12個禮拜裏邊，佢佔咗6個咁樣啊。咁另外6個禮拜就分開另外3個 term， 即係每個2個禮拜咁樣啦。基本上係咁上下啦。咁有啲機票都係比較貴啲啦。咁我貪平，我咪轉機咯，係。咁轉機又有唔同嘅地方啦。咁有可能去新加坡轉機啊，咁啊遠啲。咁啊新加坡質素高啲嘅，咁我轉過，咁啊當然飛個時間就長啲啦。有啲好平嘅話飛去越南，我唔知使唔使護照啊，同埋飛越南啊，佢轉機唔係一陣間咯，可能等成半日，可能甚至成日先轉到機咁樣。咁我揀一個咧就叫巴布亞新幾內亞地方轉機咁樣。咁嗰度啊聽個名又唔係幾安全啦。咁我轉機我又冇出去，都係喺機場裏邊咁樣。咁好處就係短咯時間。翻嚟即係香港翻嚟可能2個鐘頭。香港去由澳洲去香港，可能喺機場等3個零鐘咁樣啦，係。咁又唔係話好長，因為同埋你睇個地理咧，差唔多直線咁樣，冇乜點樣飛冤枉路啊，即係我自己覺得係。咁同埋佢同國泰比就大概一半價錢咯，係。咁同埋佢拎嗰個行李啊多好多。國泰如果你係最平，即係嗰個機票就23公斤，23好似仲要得1件行李咁樣。我唔知23公斤可唔可以放幾件行李，但係我呢度就係放即係幾件行李都冇問題。總之每人32公斤咁樣，有啲話30，但我記得係寫32嘅。咁啊多成9公斤一個，同埋你會靈活可以多幾個篋咁樣。因為我都幾中意經過 PMG 地方飛嘅。咁當然你唔好 expect 話啲嘢好食啊，啲嘢即係好基本嘅，即係個飛機餐咯，係冇 surprise，亦都冇驚喜，亦都冇即係驚嚇嘅，係叫做。咁當然係空姐算啦，即係冇得同即係國泰啊、新加坡航空啊或者日航嗰啲比啦，係冇得比咁樣。咁你咪瞓下覺咯。咁當然睇啲戲啊好渣咯。你睇完都好似冇乜戲想揀得落咁樣，亦都唔好 expect 有啲咩中文電影，可能得1-2套，仲要完全冇乜興趣睇嗰種就有嘅。咁坐咗程飛機發現啊，坐得最多嘅人都係啲內地人啦，係。咁我聽啲內地人啊，互相喺度傾偈，都好似去發財，去 PMG 呢個地方。PMG 嘅簡稱係巴布亞新幾內亞。第一個 P 就巴布亞，第二個 N 字就係新G 就係基亞咁樣啦，係新幾內亞啊嘛。所以叫做慳到錢咁樣叫，但係都唔係話好平啦。即係個復活節去，每人就5000蚊咯，係。
咁同淡季比，佢就算加得唔多咯。淡季我見係4000蚊咁樣。咁如果國泰淡季係5000蚊喎，咁淡季梗係搭國泰啦，直航咁樣。同埋搭國泰有個好正嘅地方就係，即係譬如我由澳洲返香港，我再加程去日本咁，當然係唔係即係一飛去香港就香港轉機去日本，或者翻嚟嗰陣咧由香港先去日本，再翻香港再去日本咁樣，唔係再去澳洲咁樣啊，即係唔可以喺去香港嘅中間去咯。咁啊，撚頭啊撚尾去日本咁樣，嗰程機票基本上接近免費啦，差唔多冇收錢咁樣。咁啊，之前我細佬過嚟澳洲，咪啲落陸機基本上免費咯，搭國泰係，即係去一個澳洲喺內地嗰幾個城市基本上都免費，但係你自己買內地即係內陸飛機都唔係話好平咯，係。咁一般譬如布里斯本去雪梨咁啊，大概200蚊澳紙一程啦。咁200蚊又唔係好貴，咁即係大概千零蚊港紙到啦咁樣。但係免費喎，佢仲要可以飛好似飛3個城市，咁3個城市就3000蚊噶咯喎。咁你買張機票淡季你都係5000蚊啫嘛。咁5000蚊啊，再送三程3000蚊個落機喎，咁你可以去幾個地方，咪好似都唔錯咁樣咯，係。咁啊，即係嚟緊，如果即係想去返香港旅行，咪可以搭多啲其他城市、其他國家咁樣，咁都係個唔錯選擇嘅，係。咁當然睇假期啦。咁好似如果我就個仔咁，個仔冇辦法㗎啦，個仔就真係一定係要好貴嘅機票咯。咁佢暑假仲貴，啲人好似話去到萬幾蚊。即係如果我買，可能我會再就下啲時間啦，睇點樣可以慳少少啦，係。咁啊，呢個即係搭飛機啊咁樣。啊，係啊，因為我最近拍片少咗，另一個原因我少咗做亞馬遜咁樣。咁啊，而家轉咗做揸 Uber。咁呢個 Uber 又唔係送外賣，就真係接客嘅。咁都幾得意嘅，都可以分享下咁樣。咁啊，呢度揸 Uber 係同之前因為唔揸客，即係 Uber Passenger， 主要就係個車牌咯。你要夠1年先得，唔夠1年你只可以揸 Uber Eats 咁樣。咁兩個最大分別就係個保險咁樣。如果即係當然，如果你係揸好少宗咧，你唔買啲叫 Share Ride 嘅保險咧，又冇人話你嘅。我唔記得一個禮拜係少過幾多個鐘啊，20個鐘啊。你係可以唔買保險嘅，就咁第三者保險就算。但係問題係你發生咩意外咧，你又要食晒所有風險咯，我覺得係。咁啊，個保險係唔平嘅，咁我就未查幾錢啦，因為而家我係租車去做嘅，租車係包埋個保險嘅咁樣，我覺得叫方便直接咁樣，咁租架車佢個錢就包晒啦咁樣。咁租車嗰度差唔多400蚊澳紙啦，咁上限就一個禮拜可以揸1500公里咁樣咯，1500公里。咁我最近揸咗個禮拜，嗰個禮拜就都唔錯，收入即係比上中好咯。我賺咗差唔多1800蚊咁樣咯。咁你減咗車租400，有錢100蚊鬆啲啦。我諗因為慳油啊，比我而家呢架車慳油好多。咁啊差唔多，我計過佢每公里連1毫子澳紙都冇，同埋而家油價貴咗喎。我架舊車係1公里係2毫2啊嘛，2毫2澳紙啊嘛，即係 double 都唔止。仲要嗰陣油價平啲，而家應該係2毫半到啦。咁2毫半同9仙比，差成 double 都唔止咯，係。所以用佢架車揸就會覺得
錢會賺多啲啦。所以都寧願租車咯，咪當冚翻個油價啦，係。咁其實可以再平啲嘅，不過架車會舊啲。咁而家呢架車佢話佢得呢部咁啊，2025年 model， 咁即係1年車咁啊照殺啦，貴啲咪貴啲啦咁樣。咁如果賺到成1800蚊一個禮拜，咁梗係 OK 啦。咁啊講下即係呢度如果載客嘅話咧，另外有一樣嘢同周不依唔同就係有 GST 啦。呢度個 GST 係10%，咁即係我100蚊收入咧係10% 係要俾翻政府嘅。咁當然10% 唔係除乘0.9，係除11，咁啊準確啲係除11。咁啊，但係我入油啊，我租車啲錢咧，我都係有裏邊有 GST 有10%，咁我可以扣翻。所以我好似大陸嗰啲增值稅咁樣咯，增值嗰部分我咪要每個季度要俾政府咯。但係好處就係同我計我總收入，我都要另外有個年報啊，每年都要報政府一次我個收入咧。增值稅嗰部分就唔使再計，咁佢真係10%啫。咁如果我做車做得多咁樣，可能個稅階去到30% 以上咁樣，咁變咗你 instead 俾30%，你係俾10%咯，部分慳咗咯，10%少咗咯，係咪？咁我揸車好，即係車客嘅話，啲客自己行上架車嘅。咁你又唔使好攰咁樣走去超市場又上又落去執嘢，跟住個單價又冇揸 passenger。咁簡單啲解釋就係，如果你去做 Uber Eats，最低嗰張單即係話好近最近最短嗰張，佢俾你係5蚊嘅。咁暫時載客最短嗰張單咧16蚊6毫7，咁即係多1.67。咁即係換句話，差唔多多成30幾%。即係如果講單價係高30幾%，跟住你又唔使等啊，上落啊咁樣，個效率又高咗。所以我估揸客個人工大概比揸食物嘅人工係多40% 到啦，同埋最緊要係舒服好多。你純粹坐喺架車度，唯一擔心就係急尿咯，要喺周圍望住啲麥當勞啊，一經過有麥當勞即係衝埋去啊。啱啱載個客去啲超級市場附近有廁所嘅，咁咪去埋廁所咯。咁同埋朝頭早飲水飲少啲啊咁樣咯。咁另外同揸食物最唔同嘅係嗰啲旺嘅時間啊，淡嘅時間有啲唔同咯。咁我揸咗1個禮拜啦，咁我發現旺嘅時間最旺，可以做到1個鐘頭有50蚊，淡嘅時間得20蚊，差成2倍幾嘅，即係做1個鐘就頂2個半鐘咁樣。咁旺嘅時間主要都係朝早啲人返工啊，9點前啦。咁可能6點半啊、7點啊、8點、6點鐘嗰刻都唔係好多單，因為好多人都未起身。咁調翻轉放工又係啦，咁又係4點半開始啦，咁樣去到5、6、7點啦，呢3個鐘咧係好易接到客。如果唔係就真係要等咯，即係其他時間係啊，嗰啲時間係最輕鬆啊，不過人就少好多咯。咁同埋揀區咯，咁你梗係越近 city 市區咁啊，梗係越多單啦。咁但係又會塞車咁樣，所以我都會揀啲地方就係距離 city 唔係好遠，即係大概距離 city 5公里咁樣。我自己住係距離10公里咁樣，咁又遠咗啲咯。一去到10公里就啲單都係圍翻本區個單咯。即係如果你當 city 係一個圓圈，你第一個圈就5公里內嘅，第二圈係10公里內嘅咁樣。一去到10公里，
佢唔會話去5公里個圈咯，唔會去市區咯，都係你見到都係去翻本區為主咯。咁間唔中接張單就係由一個外圈去另一個外圈就有嘅，但係問題你去完就翻唔翻轉頭咧，未必有單翻轉頭，變咗有機會越飄越遠咁樣。即係如果攞北京嚟講，咩1環、2環、3環、4環咁樣咯。即係我覺得我10公里就屬於3環咯，係。咁3環去2環，咁我中意喺2環裏邊去揾客咯。咁2環都同埋呢度有分滴滴同 Uber， 滴滴係多獎金嘅，同埋多啲花神嘢，即係人想逼你去邊個區、邊個時段去，咁佢俾多啲獎金咯。但係你其實好難逼到嘅，到去出，因為除咗你背得好熟啦，呢個終點你就去嗰個區，你其他之前啲時間就唔好接啦，係即係有單都唔接，直接衝去嗰個區就等佢開飯嘅，有遊戲玩，去到佢可能會俾多5蚊、7蚊俾你咯。咁我計過暫時咁13至17蚊到啦，一個 trip 有長有短啦，平均就係一個 trip 13至17蚊啦。咁你話去好遠咁30幾蚊、40蚊都試過，但係你有時去咁遠去完咧，你冇回頭客。咁你去到係啊，你賺咗40幾蚊，但係你去到翻轉頭又嘥好多時間先翻到轉頭咯。所以叻做呢單，即係做 Uber 嗰啲人啊，揾到錢，佢識得揀時間咁樣，識得揀地區咁樣。咁我估佢可能平均做到40蚊個鐘，好勁㗎啦。咁一日做8個鐘，因為我發現做8個鐘好輕鬆咯。如果你揸 Uber Eats，你做5個鐘都覺得攰。嗱，你揸 Passenger 可能就揸成8個鐘都 OK， 係除咗要揾地方去廁所，其他都 OK 嘅，冇乜問題嘅。即係你可以揸好耐咯，因為又唔係好嘥神咁樣。唯一嘥神就係有陣時你唔熟路，你又要睇住個導航，出邊前面啲車又好飆多，有啲車衝埋嚟，你要避啊咁樣，或者你有隻狗衝埋嚟，咁你會好驚會撞到啲物體咯，係。咁即係作為一個退休人士，咁揸 Uber，即係唔怪之得香港都咁多人揸的士咁樣。50零歲啲人冇嘢做，又唔想做啲看更啊咁樣，咁揸車都係一個選擇咯。咁下次我再講多啲關於揸車嘅嘢啦，咁大家可以聽下啦。係，多謝，拜拜。